弟兄姊妹午安，好開心今日可以翻到嚟教會同大家一齊敬拜。OK， 好，同你隔離嗰個講聲話，我好中意同你一齊敬拜啊嘛，真係好中意同你一齊敬拜，阿們，非常之興奮同你一齊敬拜，哈利路亞。弟兄姊妹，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咧就係選對朋友影響一生。咁咧喺未開始分享之前咧，我哋一齊有一個嘅祈禱先好嘛？主啊，多謝你，因為你好想我哋嘅生命喺你裏面咧嚟到成長，所以主啊喺你嘅聖經教導當中，你都好緊張我哋同乜嘢人嚟到去成為同伴，嚟到去同行。所以求主你幫助我哋透過今日嘅聖經嘅分享同埋教導，你俾我哋更加明白主喺呢方面你嘅心意。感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有一隻嘅蒼蠅咧，當佢每一日咧喺度飛嘅時候咧，佢就發現咧，其實佢能夠飛嘅範圍咧，大概都係一個嘅即係垃圾堆嘅位置。咁佢咧就發覺咧，哎呀，原來我嘅蒼蠅嘅一生咧，都真係好似好悶咁喎，因為只能夠喺啲短短即係方圓幾百米嘅範圍度飛。咁啊，到底有冇咩嘢可以令到我生命有所突破咧？咁於是乎咧，佢就突然間諗咯，我應該咧要飛遠啲。但係當佢咁樣諗嘅時候，佢就突然間發現，哎呀，其實我只不過係一隻蒼蠅，所以我能夠飛嘅範圍唔遠喎。正當佢咁樣諗嘅時候，突然間佢就望到隔離咧有一隻嘅千里馬就行過。咁你知千里馬啦，咁啊千里馬可以行到嘅距離就梗係比蒼蠅遠好多啦，係咪啊？於是乎佢就諗啦，哇！如果我能夠同呢隻千里馬一齊行，咁咪會好好多咯。於是乎佢就飛到呢隻千里馬嘅馬鞍上面，佢就貼住呢個馬鞍。當佢一上咗去之後，呢隻嘅千里馬就開始飛快嘅速度，不斷咁跑，不斷咁跑，不斷咁跑。咁咧呢隻馬咧就一路跑到好遠嘅地方，翻過高山，見到河流，一路去到咧，哇！見到好多好靚嘅風景。喺一日之內，佢就真係行咗千里啦。咁當呢隻馬咧翻去即係嗰個烏蠅原本嗰個範圍嘅地區嘅時候咧，呢隻烏蠅就好開心。然之後咧，佢就嚟到去飛到去佢嘅同伴當中咧，好自豪咁同佢同伴講話：你睇下，我飛咗成千里啊！我見到我成世人都唔係成世烏蠅都未見過嘅嘢啊！好高興啊！咁樣，弟兄姊妹，問下大家一個問題啊，就係呢一隻烏蠅佢一日能唔能夠真係飛千里啊？唔可以，係咪啊？完全唔可以，因為呢個係超出佢嘅能力。但係當佢同呢一個嘅千里馬嚟到去成為同伴嘅時候，佢能夠睇到佢成世都未見過咁靚嘅風景。弟兄姊妹，呢隻嘅千里馬就好似朋友一樣。當我哋揀啱咗朋友，當我哋揀啱咗同行嘅人，你就會發覺呢一啲同行嘅人，佢能夠使到你大開眼界，佢能夠帶住你嚟到睇到一啲你以往從未見過嘅嘢，甚至佢可以嚟到去幫助你，令到你嘅人生走向一個更加美好嘅風景。所以弟兄姊妹，你會發現到就係點樣揀朋友，其實呢個喺舊約聖經當中，特別係我哋今日講嘅箴言，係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題目。今日咧，我哋會嚟到去睇關於箴言嘅教導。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其實呢段時間我哋主日學都嚟到講緊箴言，係咪？咁啊，講少少背景啦，因為啲人唔係每一個人都嚟到去上主日學。咁喺箴言咧，其實你會發現到箴言咧，其實係屬於喺舊約當中智慧文學嘅其中一卷書。好，問下大家先。聖經嘅智慧文學，特別係舊約，有幾多卷書？有幾多卷書？有上主日學嘅，有幾多卷書？有3卷，係冇錯，係啊，真係幾好啊，真係我幾驚大家唔識答啊！即係上個禮拜先講完啦，有3卷書，邊3卷書啊？第一卷就係我哋今日講嘅箴言啦，第二卷就係約伯記啦，第3卷就係傳道書啦。咁而呢3卷書咧，就夾埋晒咧，就合稱為喺舊約聖經當中嘅叫做智慧傳統。咁咧，其實佢哋嘅目的都係嚟到幫助我哋明白到點樣能夠喺上帝當中嚟到得到智慧。特別今日我哋所講嘅箴言咧，其實佢成卷書嘅嗰個核心就係教導人點樣喺一個敬畏神嘅基礎上面去活出一個有智慧嘅人生。咁啊，所以咧，你
當你翻去詳細睇翻箴言嘅時候，你會發現到佢有好多唔同範圍嘅教導。譬如一開始嘅時候講到一個嘅父親點樣去教佢嘅仔啦，亦都有一啲咧係智慧人嘅一啲生活嘅智慧嘅總結啦，亦都有一啲咧喺屬神嘅生活當中一啲嘅信仰原則、一啲嘅實踐嘅原則啦。特別有一啲咧係好實際嘅，例如言語啦、人際關係啦、金錢啦、品格啦、工作啦、家庭等等嘅教導咧，都會包括咗喺箴言當中。咁當然啦，即係如果你想知多啲關於箴言嘅嘢咧，用嗰個買一賣廣告，未報主日學嘅請你報主日學。好，同你隔離嗰個講啊嘛，報主日學啦你咁。不過都好感謝主啊！即係我哋其實上個禮拜主日學咧，我哋有成20幾人係上堂啊，所以其實都好感恩㗎啦已經。OK， 好。咁啊，告白賣完啦，繼續講。咁啊其實當你睇翻即係我哋今日特別今日講嘅呢段經文咧，其實佢係嚟自於箴言嘅第13章。咁咧佢裏面其實包括咗好多內容㗎，包括咗言語嘅力量啦、接受管教嘅重要性啦。佢會將勤勞同埋懶惰作一個比對啦，亦都會將財富同埋義行啊嚟到做一個嘅比較。特別佢亦都會講到關於咧，我哋今日喺呢個講道裏面，我哋會集中啲講嘅就係咧人際關係對於生命嘅影響，同埋智慧同行嗰個嘅重要性。當你睇翻箴言嘅時候，特別我哋今日所講嘅呢一節聖經啦，就係箴言第13章20節，我哋讀多次好唔好啊？好，準備1、2、3，與智慧人同行的必得智慧，和愚昧人作伴的必受虧損。你留意下呢段經文，其實佢係講一個好重要嘅道理俾我哋聽，就係人原來係會被同行嘅人去塑造嘅。人係會被同行嘅人去塑造嘅，所以點解聖經咁緊張我哋去揀啲乜嘢人嚟到去做朋友？其實當你睇翻呢段聖經嘅原文裏面呢，你就會發現呢，其實佢講到佢係要與智慧人同行。同行呢隻字喺希伯來嘅原文當中呢，佢唔係淨係講緊你同一個人一齊行咁簡單，佢更加係講緊你係一種嘅長期嘅來往啦。喺生活上嘅同行啦，喺一齊去建立一個嘅關係啦，同埋咧係常常相處。而喺希伯來人嗰個思想裏面咧，原來同行咧，佢唔係即係講緊一般嘅嘢，佢係講緊人生嘅道路、生活嘅方式，同埋一啲嘅屬靈嘅方向。所以其實呢節聖經，其實佢係實際上係話俾我哋聽，一個長期同智慧人去建立關係嘅人，佢係會俾呢啲嘅智慧人去影響緊佢㗎。其實實際上佢係講緊呢件事情，而喺經文當中佢話：當你咁樣做嘅時候，你就會點啊？你會必得智慧。得智慧呢幾隻字呢，其實喺原文裏面，佢唔係淨係講緊你增加緊一啲嘅知識，佢唔係指緊呢樣嘢，佢係講緊你嘅人會變得成熟，你會有一個正確嘅判斷能力，你嘅品格會被塑造，你會越嚟越識得去敬畏上帝。所以實際上你會發現到喺聖經裏面講嘅智慧，佢唔係淨係講緊一個頭腦知識嘅範圍，佢係講緊一種屬靈上面嘅分辨能力，佢係講緊一啲道德上面嘅判斷，佢係講緊一種生活嘅能力，同埋最重要就係你喺神嘅關係當中變得成熟。其實佢係指緊呢件事情，所以佢唔係淨係話你同一啲聰明嘅人走埋一齊呢，咁你又會變得醒啲啦，考試又高分啲啦。佢唔係講緊呢樣嘢。佢係講緊就係你同一班敬畏神、有智慧嘅人同行嘅時候，原來你嘅生命係會漸漸被塑造成為有智慧。弟兄姊妹，你想唔想有智慧？好奇，你想係一個，你想你自己，你期望你自己成為一個咩人？你想期望自己成為一個智慧人啦，定話好似聖經所講嘅嗰種愚昧人呢？你期望你自己係咩人啊？智慧人係咪？所以其實你要明白到點解我哋要留意呢一方面係咪啊？點解要同啲咩人嚟去作伴？但係調翻轉頭就係聖經亦都講緊有另外一種人，另外一種人就係叫做咩啊？愚昧人啊！佢話當你同愚昧人作伴嘅時候咧，作伴呢隻字喺原文裏面，佢係唔係淨係講緊一齊行？佢係講緊被牧養，佢係講緊一個嘅親近、結伴同埋係交往。意思咧，其實佢係比一般嘅朋友咧係再深一層啲嘅，即係唔係講緊你普通識個朋友嗰啲，唔係講緊係一啲比一般朋友再深入啲嘅交往。喺呢度亦都有一啲咧叫做即係其實係講緊一種親密嘅同行啊，長期走埋一齊啊，同埋亦都意味住咧彼此之間係會被互相影響嘅。
佢就話啦，當你同愚昧人作伴嘅時候，就會點啊？你就會必受虧損。好啦，問下大家，你覺得呢個虧損係咩虧損呢？會有啲咩虧損？你覺得嚇離神你越嚟越遠啦，仲有咧？仲有啲咩？品格開始敗壞啦，仲有咧？係喎，大家都講得好好喎。其實大家都差唔多講到重點啦。係啊，咁啊有可以收工，唔使講啦已經。OK，sorry，唔係講笑啫。其實佢呢個受虧損嘅意思，原文係講緊受害、被破壞、遭災，甚至係被拖累。其實佢係指緊呢樣嘢，所以佢絕對唔係講緊一般嘅損失，或者甚至你覺得就嗰啲金錢損失咗呢啲，唔係，完全唔係講呢啲，呢啲係好小事嘅啫。佢講緊你嘅品格會被敗壞。頭先我哋講過係咪啊？人生會受虧損，屬靈會墮落，最終咧會走向滅亡。其實呢隻字虧損呢隻字本身喺箴言嘅用語裏面，其實佢係一個好強烈嘅用詞，即係佢話緊俾你聽，呢樣嘢係好緊要，係你一定要注意嘅嘢。所以聖經佢其實要表達俾我哋聽嘅，佢唔係講緊話，當你同一啲愚昧人一齊嘅時候，愚昧人會有啲負面影響，你會俾佢有少少影響。唔係，佢係講緊你長期同愚昧人嚟到同行嘅時候咧，你嘅生命就一定會被拖垮，係講緊咁樣嘅事情。所以你諗下呢樣嘢係咪對你嚟講其實都係好緊要？係咪？如果我哋想我哋嘅人生係能夠係相對地行喺一個喺神嘅心意當中可以嚟到行得好嘅，咁我哋就真係要注意下呢樣嘢啦。問題就係乜嘢係愚昧人呢？估下弟兄姊妹，你覺得聖經講嘅愚昧人係乜嘢？嗱，你如果有睇過箴言，有幾多人睇過箴言嘅？OK， 都好多人睇過係咪？你睇過箴言，你會發覺咧，愚昧人啊係經常喺箴言裏面出現嘅喎。係咪？呢個字成日都出現嘅喎。你估下，其實佢係講緊係乜嘢人嚟嘅咧？試下估下嚇。有啲人覺得係唔信主嘅人啦。仲有咧？仲有咧？有冇其他答案？有冇其他答案？喂，唔好睇 PowerPoint 住啦！真係，哎呀，真係我哋實在太醒目啦！真係，係咪先？覺得睇 PowerPoint 嘅啫，唔好睇 PowerPoint 住啦。OK， 算啦，都 PowerPoint 登晒出嚟啦，費事問啦，真係。其實特別呢一個嘅箴言13章20節，頭先我哋讀嗰節經文咧，佢指嘅愚昧人咧，唔係我哋一般現代人講緊嗰種咧，係智商低啊或者讀書差，佢唔係講緊呢樣嘢。愚昧人。佢唔係一個智力嘅問題嚟㗎，喺聖經入邊，佢係一個屬靈同埋道德上面嘅問題嚟㗎。即係簡單地講咧，佢係講緊一啲明明知道，但係卻係拒絕智慧嘅人。而呢啲人嘅特質就係固執啦、自滿啦、拒絕真理啦。所以你會發覺咧，喺聖經裏面指嘅愚昧人咧，可能佢係可以好有學識㗎，佢可以係好有一般世俗人講嘅學識。佢亦都可以係一啲好有能力嘅人，亦都甚至可以係喺社會地位上面，你表面覺得佢，咦，佢都好似撈得幾掂喎，可以係一啲咁嘅人嚟㗎，可以係好成功㗎。但係如果佢仍然係處於一個驕傲、拒絕真理，或者係唔敬畏神，或者唔願意悔改咁樣嘅狀態嘅話咧，原來喺聖經嘅定義當中，佢仍然係屬於叫做愚昧。所以你就睇見啦，愚昧人其實佢係一個屬靈嘅狀態嘅問題。要明白就係咧，人係喺群體當中被塑造嘅。弟兄姊妹，我唔知你同唔同意呢件事情，係咪？聖經係非常之重視群體塑造嘅。如果唔係，就唔會有教會嘅出現啦，係咪？如果唔係，我哋就好似即係信佛嗰啲啦嚇，就淨係自己打坐啊，自己修行就算數啦，係咪？就唔需要有教會嘅存在。事實上，聖經佢係非常重視人喺群體當中點樣被塑造。有時我哋成日都可能特別現代啦，我哋會有一個嘅諗法咧，就係話，我有我自己思想嘅，我嘅朋友唔會影響到我㗎。有時我哋成日都會咁諗喎，係咪啊？我哋覺得係咁樣，但係聖經卻係話俾你聽，一個人原來佢係會被嗰啲長期接觸嘅人去塑造緊佢成個人，因為咧
價值觀係會傳染㗎，同唔同意啊？弟兄姊妹，價值觀係會傳染㗎。你嘅態度，你點樣對人都係被感染翻嚟㗎。你嘅生活方式咧，你會模仿人㗎。你嘅信念亦都會慢慢被同化㗎。所以點解喺舊約聖經，如果你有睇過舊約聖經嘅時候，你會發覺舊約聖經有時有啲嘢好嚴厲啊，係咪啊？特別係講到即係啲先知成日都話咧你啲以色列人咧唔好效法啲外邦人啊。甚至咧呢一個嘅即係詩篇第一篇咧，佢有句好經典嘅説話，佢話不要坐褻慢人嘅座位。咩意思啊？即係話如果嗰個係褻慢人，佢坐嗰張凳，你唔好坐咁啊！哇，使咁嚴重啊？張凳啫咁樣。但係個問題就係，其實聖經嘅呢種教導，佢係話俾我哋聽咧，原來人際關係佢唔係單單講緊係一個交朋友嘅問題，佢更加係一個屬靈嘅問題。嗱，我舉一個例子俾大家，大家會明。即係想像下你而家咧啱啱入到一間新公司做嘢，咁你當佢入去嘅時候咧，其實你可能起初咧你係好有原則嘅喎，你咧唔中意講是非啦，你唔中意造假啦，你亦都咧唔中意推卸責任啦。起初你係咁樣諗嘅，但係當你入咗去做一段時間啦，你開始每日同你嗰啲嘅同事食 lunch 啦，一齊做嘢啦。你會發覺咧就係，咦，點解 lunch time 嘅時候呢班同事日日就喺度講緊老細壞話啦？跟住咧班人就開始咧又講是非啦，講下呢個又乜嘢，嗰個又乜嘢啦。跟住大家開始咧開始討論下咧點樣係做嘢嘅時候咧有啲古古惑惑嘅方法啦，可以過咗佢啦。跟住咧又慢慢開始咧就會覺得，嗰個都係咁做㗎，冇問題㗎。咁啊嗱，初初咧你喺個飯局入邊嘅時候，初初你會覺得唔得㗎，咁樣唔得㗎，好唔舒服咧。初你會覺得唔舒服，但係1個月、2個月、3個月、4個月、5個月、半年，當你經過一段嘅時間之後，你開始慢慢發覺你自己開始同佢哋一齊講是非，你自己開始慢慢都好似佢哋咁樣有一啲推卸責任嘅情況，慢慢你會開始好似佢哋咁樣合理化咗好多錯誤嘅做法。弟兄姊妹，同唔同意？好大機會會有呢咁嘅事情發生啊！你諗下一樣嘢，弟兄姊妹，一個人佢變得唔好啦，佢唔係一朝一夕突然間變，佢係喺一個每一日一點一滴喺個文化當中，佢不知不覺咁樣被塑造咗。各位弟兄姊妹，呢個亦都係大家要好明白嘅一樣嘢，就係你嘅朋友圈其實係塑造緊你嘅人生方向嘅。如果我哋經常係同一啲長期冇責任感或者放縱慾望、成日嘲笑人嘅人一齊嘅時候，久而久之你就會發覺到你對罪嘅敏感度會開始降低，你對真理就會開始冷淡，甚至你喺好多我哋講即係追求聖潔嘅事情上面，你會慢慢開始妥協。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你係經常揾一啲係敬虔啊、成熟啊、有愛心啊、明白真理嘅人嚟到同行嘅時候咧，你嘅生命會慢慢咧喺咁嘅關係當中，你係會被提升嘅。所以都明白到就係點解會琴晚我哋弟兄即係門訓組，我哋都有討論到呢個問題啊，就係咧有一啲即係老一輩長輩嗰啲嘅牧師咧，佢哋會好緊張嗰啲拍拖啊、成啊嗰啲你咪同一個即係信耶穌嘅人一齊拍拖啊？你係咪同一個信耶穌嘅人結婚啊？咁樣即係你會發覺上一代嘅牧者佢哋係好緊張，甚至咧係緊張到一個地步係有少少嚴厲嘅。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咁嘅情況係嘛？即係上一代嗰啲係咁樣。當然啦，唔係話我哋唔緊張，只不過呢個時代唔同咗，所以我哋可能即係有啲表達啊、教導嘅方法咧，可能需要有少少嘅更新改變咁樣。但係問題就係你要明白到，冇錯，可能即係你未必認同某一啲嘅上一代牧者佢哋嗰種咁嚴厲嘅講法，但係問題佢背後嗰個思想咧，其實都係真嘅喎。因為你要明白到就係一個嘅男女朋友嘅關係啦，或者一個進而係一個婚姻關係，其實佢係人際關係當中最核心同埋最重要嘅同行關係嚟嘅。弟兄姊妹，你認唔認同啊？嗰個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一旦我哋嗰一個嘅價值觀或者各方面人生取向有一個太過大嘅嗰個嘅分別嘅時候咧，其實係會令到我哋喺個過程當中行得好辛苦，後邊有好多問題發生。
所以that's why點解好多時候以往嘅嗰啲嘅老牧者佢都會咁緊張，甚至緊張到一個地步就係唔得啊，你唔可以啊咁啊，係有啲咁嘅表達，係嘛？咁但係當然啦，現實情況就係有時真係冇辦法，唔係所有嘢都能夠咁完美。亦都現實就係我哋可能亦都有唔少嘅弟兄姊妹，可能有各種唔同嘅個別嘅原因，我哋可能嘅另一半係未必一定係信徒。但係喺一個同行關係當中，到底我哋點樣能夠去拉近雙方嘅嗰個想法、價值觀、世界觀，嗰個係我哋作為耶穌嘅跟隨者，我哋必須要去諗嘅問題，亦都要喺神面前好好禱告嘅事情，因為佢係好緊要嘅。弟兄姊妹，當我哋嚟到去學習點樣嚟到去選擇同行者嘅時候咧，其中我哋有一個唔可以忘記嘅就係教會整個群體係非常之重要嘅。呢段經文亦都提醒咗我哋一樣嘢咧，就係每一個嘅教會成員，我哋唔係一個孤獨嘅人。你要明白到就係基督徒係唔可能孤獨地成長嘅，同唔同意啊？弟兄姊妹，係咪啊？唔可能嘅。有好多人覺得咧話，我聽道就夠噶啦，我咧自己靈修就夠啦。特別而家咧，即係而家你知好方便噶嘛，係咪？你要聽道其實真係非常之簡單嘅，係咪啊？即係你上網，你可以聽到全世界嘅牧師嘅講道，任何一個都得，係咪啊？即係乜嘢語言都聽到，係真嘅喎。而家的而且確係咁樣嘅喎，係咪啊？重要就係如果你真係好中意聽道嘅，係嘛？你每一日你可以聽幾篇世界唔同嘅教會或者牧師佢哋嘅講道，做唔做到㗎？做到嘅喎，呢樣嘢絕對做到嘅喎，係咪啊？但係問題就係聖經裡面講緊嗰種智慧，佢唔係單純只係單方面接收緊一啲資訊，佢唔係講緊呢樣嘢，佢係講緊我哋喺一個同行關係當中，我哋喺特別喺教會裡面，我哋係彼此影響。OK， 跟我講一次，彼此影響。係啦，我哋係彼此影響，我哋唔係俾錢影響，我哋係彼此影響，係嘛？我哋喺個彼此影響嘅過程當中，我哋嗰個智慧或者聖經所講緊嗰種嘅生命質素，先至會被培養出嚟。所以呢個係非常之重要，特別我哋喺教會裏面，我哋都強調嗰個門徒訓練啊等等嘅。其實呢啲嘢全部都係喺關係裏面發生嘅。一旦冇關係，單純只係一個知識傳授，佢係唔會有呢啲事發生。所以呢個好重要。到底我哋有冇重視過我哋嘅嗰個教會群體嘅生活呢？呢個係呢段聖經提醒我哋。另外一方面咧，呢段聖經亦都提醒我哋咧，就係原來你點樣去結交朋友，同時間係講緊你點樣去保護緊你嘅教會群體。我哋睇一節嘅聖經，頭先我讀過噶啦，哥林多前書第15章33節。我哋咧喺不要嗰句開始讀話，好，準備1、2、3，不要自欺，濫交是敗壞善行。有另外一個版本，頭先我哋所讀嘅嗰個和合本修訂版咧，就話不要被欺騙啊！濫交朋友就會敗壞咗品德。留意呢段聖經係嚟自於哥林多前書嘅第15章，講少少背景俾大家聽。其實喺哥林多當保羅佢寫哥林多前書嘅時候咧，其實有一個好重要嘅當時嘅歷史背景，就係咧，因為哥林多教會裏面咧發生咗一件事，就係開始有啲人去討論緊到底復活呢件事情係咪真嘅？我哋諗下樣嘢喎，哥林多教會係一間都幾有影響力嘅教會嚟㗎，喺當時，而佢哋居然有人開始喺度討論緊到底耶穌復活呢件事係咪真㗎？咁啊開始就鬧到熱烘烘啦，係咪啊？有啲人就覺得咧，都未必係真嘅，可能都係耶穌可能佢靈咁樣飛上去嘅啫。咁呢啲係受當時嘅希臘哲學影響啦。但係個問題就係，保羅佢係好極力地要嚟到去話俾哥林多教會人聽，喂，呢個耶穌基督嘅復活係真實發生㗎。因為如果耶穌冇復活嘅話，或者咁講，如果係冇復活呢件事發生過，即係話耶穌係冇復活。你諗下樣嘢。我哋信耶穌咁耐，如果耶穌冇復活嘅話，對我哋嘅信仰有咩影響啊？好大件事喎，好大件事喎！如果耶穌係冇復活過，係咪啊？即係講緊係啦，冇錯，耶穌冇復活，即係話個福音係假嘅，即係話我哋所有人仍然活喺個罪惡入邊，即係話冇赦罪呢件事，係咪啊？即係話我哋基督徒係全世界最可憐嘅人。
點解？因為我哋信緊個大話。你明明當時點解保羅咁緊張要話俾呢班人聽？喂，你哋唔好傳呢啲咁嘅嘢喎！呢個唔係純粹係神學意見嘅不同喎，呢個直頭係福音根基嘅破壞喎。所以當佢講完呢番説話嘅時候，佢極力咁樣嚟到捍衛呢方面嘅時候，佢就喺呢一個嘅第33節，佢就突然間佢就好似轉咗口風咁樣，佢就話討論到濫交朋友嘅問題。其實佢唔係突然間轉口風嘅。按翻個上文下你會發現到第15章嘅第32節，我讀一讀俾大家聽。佢話：我們若靠着人嘅意思喺以弗所同野獸戰鬥，知唔知呢度發生咩事啊？當時你要知道，第一代嘅基督徒佢哋係經常被人拋入去鬥獸場㗎，係咪啊？而家我哋去羅馬，哇，去參觀，哇，羅馬鬥獸場喎，好宏偉喎，係啊，但係入邊死咗好多基督徒，你知唔知啊？因為事實上當時的而且確其中一個對基督徒嘅迫害就係將你拋入去鬥獸場，係咪啊？然後同啲獅子老虎打交。所以保羅就講啦，我哋喺以弗所嘅時候就發生過呢件事啦，係咪？我哋喺度同啲野獸搏鬥。咁如果死人冇復活，咁我哋喺度同啲野獸搏鬥呢件事發生咩事啊？對我哋有咩益處啊？咪好荒謬。所以佢話：如果死人不復活，我哋吃吃喝喝吧。反正明天都死。你明唔明保羅其實佢嗰個講緊咩啊？佢話：喂，如果死人冇復活，耶穌嘅復活係假嘅，咁我哋咁多喺度受迫害，喺度話佢堅持個信仰，搞咁多嘢，不如唔好搞啦，係咪先？開 party 咪算咯，吃吃喝喝啦，即係開 party 咪算咯，反正第日都死，係咪？其實佢係講緊呢件事，所以接住落嚟去第33節佢就講啦，佢話唔好自欺啊，唔好自欺。濫交朋友係敗壞善行嘅。保羅喺呢一度，佢唔係突然間講交友啊，而係佢係話俾我哋聽，就係呢一啲錯誤嘅思想係會透過群體去腐蝕緊教會嘅嗰個信仰。但係呢啲嘅嘢係點嚟呢？就係你點樣去喺外邊結交，你點樣去結交，就會令到乜嘢嘅思想，無論係好嘅思想或者係壞嘅思想，會透過呢一個嘅群體嘅結交進入咗教會當中。所以保羅佢話咩啊？佢話不要被欺騙，不要被欺騙。OK， 拍一拍你隔離嗰個，同佢講嘅唔好俾人呃，唔好俾人呃。喂，你睇下你隔離嗰個有冇呃你，係嘛？你隔離嗰個有冇呃緊你而家？唔好俾人呃。佢意思係唔好容許自己俾一啲錯誤嘅思想去影響緊你，而濫交朋友實際上係指緊一啲破壞性、敗壞性嘅群體結交，因為呢啲嘅結交係會敗壞善行，即係話我哋嘅良善嘅品格啦，我哋嘅一啲好嘅品德啦，我哋一啲好嘅習慣啦、性格等等咧，係會因為咁而被腐蝕，最終走向敗壞。所以你要明白到就係保羅作為當時哥林多教會嘅牧者，佢係非常之擔心呢件事，就係教會被一啲錯誤嘅信念透過群體去污染咗嗰個信仰。你要明白就係咧，正如我哋頭先講，呢個唔純粹係一個神學嘅睇法嘅不同，呢個直頭係一個福音根基嘅破壞。保羅佢並唔係叫基督徒咧要嚟到去逃避世界，佢並唔係咁樣講，因為同一個嘅保羅喺哥林多前書第9章，佢亦都講過一樣嘢，佢話咧：我向住什麼人，我就作什麼人。如果大家有睇新約聖經，你有留意翻耶穌嘅嗰個行事為人咧，你會發覺耶穌經常同一類人食飯嘅。耶穌同咩人食飯啊？經常嚇係啦，妓女啦，仲有咧罪人啦，仲有咧稅吏啦，係咪？呢三者都係當時嘅社會認為係一啲即係最俾人睇唔起啦，係咪？最覺得佢哋係犯罪嘅人啦。保羅並冇反對基督徒去接觸個世界。因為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其實我哋冇辦法去傳福音嘅。
係咪？保羅反對嘅係基督徒被世界塑造，佢反對緊呢樣嘢。個差別係乜嘢咧？個差別在於到底係你影響翻個世界啊，定因為係調翻轉頭係個世界同化緊你咧？呢個問題我哋要自己問自己。到底而家喺我生命狀態當中呢件事情係點樣發生緊嘅咧？好值得反思嘅一個問題就係，保羅佢係問緊你啊，到底同緊乜嘢人去交往咧？而呢個同你交往嘅人，佢就點樣塑造緊你嘅思想同埋你嘅裡面嘅中意慾望咧？所以呢個亦都唔係淨係講緊我哋同啲乜嘢人嚟到做同伴啊，亦都包含咗就係我哋每一日到底我哋長期係睇緊咩內容啦，我哋認同緊啲咩價值觀啦，我哋將自己浸喺一個乜嘢嘅文化入邊啦，同埋就係你信任緊邊個嘅聲音，因為長期接觸，最終一定影響緊你嘅靈魂。特別對於我哋今日咧，即係我哋好多，我哋而家處於一個叫做機不離手嘅世代，係咪？我哋而家長期都係攞住呢嚿嘢噶嘛，係嘛？任何情況之下，我哋都係攞住呢嚿嘢，長期都係咁樣噶嘛。喺今日我哋呢一個咁嘅狀況，交往呢件事情都唔係純粹講緊人與人之間嘅面對面咁簡單，其實同時間包含緊你喺社交媒體裏面。你睇緊乜？係嘛 ？YouTube 啦、TikTok 啦，好多唔同嘅社交媒體。你到底喺裏面你係接收緊啲乜嘢資訊呢？有好多時候咧，我哋成日都會覺得咧，唔驚嘅牧師，我自己有得揀，因為我有自由選擇權㗎嘛，係咪？即係我哋覺得我哋係咁樣，但係。你明白社交媒體嗰個運作方式嘅時候咧，你就知咧，其實好多時候你誤以為自己有得揀，但係其實係個演算法喺度塑造緊你。同唔同意啊，弟兄姊妹？係咪啊？真係嘅喎，你嗰輪睇開啲乜嘢咧？你會發覺嗰輪嗰啲嘢就嗰類嘅資訊就不斷彈俾你睇。所以如果你經常睇一啲嘲笑人嘅內容、仇恨嘅內容、色情嘅內容、極端言論嘅內容，你就會發覺久而久之，你會開始被呢啲嘢塑造緊你。於是乎，你會慢慢變成一個咩啊？暴躁嘅人啦，你會變成一個更負面嘅人啦，更容易被慾望牽引嘅人啦。所以有時我哋覺得，我呢啲我哋消遣下啫。但係其實又係嗰句，你嘅靈魂正喺度被塑造緊。你到底容許緊你嘅眼睛同你嘅耳朵每一日喺度睇緊啲乜嘢，同聽緊啲乜嘢呢？呢個亦都係我哋好小心要注意。呢個係同行嚟㗎，呢個係同行嚟㗎。好啦，問題就嚟啦。咁我哋點樣去分辨呢？點樣分辨到底有啲乜嘢人係我哋值得同佢深交嘅呢？箴言其實俾咗好多嘅準則俾我哋，但係咧，我哋將呢啲準則嚟到將佢分為4方面。第一方面就係咧，我哋要睇到底佢係咪一啲敬畏人嘅人，敬畏神嘅人。而呢個係一個好核心嘅地方。佢唔係代表緊就係佢係一個完美嘅人，唔係講緊呢樣嘢，亦都唔係代表緊佢好叻講一啲屬靈嘅説話，而係講緊到底呢一個人佢願唔願意將自己放喺真理之下。我哋可以觀察下，到底呢啲人佢願唔願意認錯嘅咧？佢願唔願意悔改嘅咧？佢願唔願意佢對神有冇敬畏之心咧？佢係咪一個誠實嘅人咧？佢係咪尊重神嘅咧？你要明白就係一個真正敬畏神嘅人咧，即使佢唔完美，但係佢仍然有辦法或者有能力可以嚟到去幫助人去更加親近神嘅。呢個第一方面。第二方面就係咧，到底佢係咪一個願意受教嘅人？箴言咧，佢強調嘅一樣嘢就係智慧人嘅特徵咧，並唔係佢永遠唔犯錯啊！你要記住，冇人唔犯錯㗎，係冇人有可能唔犯錯㗎。智慧人並唔係永遠唔犯錯，而係講緊就算犯錯，佢係一啲願意聆聽、願意改、願意被提醒嘅一啲咁嘅人。所以
有啲嘅人，你會發覺就算表面睇嚟佢好有魅力，佢好有能力，或者面嗰陣佢好似好成功，但係當你一路觀察佢嘅時候，你會發現到就係哇，原來佢係唔能夠被勸嘅，唔聽人勸嘅。有冇啲咁嘅人啊？有冇見過咁嘅人啊？有啊，係咪啊？望到好似好勁喎，但係原來佢係唔聽人勸嘅呢個人係嘛？箴言話俾我哋聽就係呢一啲嘅人，就算你望到佢好似幾咁厲害，你要警惕，你要小心，小心呢一類人。除此之外，箴言亦都話俾我哋聽第三方面，就係咧，你要睇下佢長遠嚟講，佢到底結緊啲乜嘢果子。耶穌話咧，憑住他們啲果子就可以認出他們來。呢度講嘅唔係淨係講佢表面好似好熱情啊，外表形象好似好掂啊，或者咧係好似好有吸引力啊，唔係講緊呢樣嘢。佢係講緊到底喺佢生命當中，你睇唔睇到有忠誠？你睇唔睇到有愛？你睇唔睇到佢係一個節制嘅人？你睇唔睇到佢係誠實嘅、尊重人嘅？或者你睇唔睇到佢係一個有責任感嘅人？你要明白弟兄姊妹，因為人嘅真正生命咧，係會喺時間當中顯露出嚟嘅。你諗係咪？係咪啊？一個人扮嘢，佢可以扮一陣，佢唔能夠扮一世。所以喺一個時間嘅過程，喺一個觀察當中，你就會慢慢發覺唔係喎，點解佢有啲嘢唔妥喎？你會睇到嘅，透過時間可以觀察。第四方面就係你同佢相處嘅時候，到底你變成點？呢個係一個最客觀嘅一個嘅標準，亦都係一個最重要嘅分辨嘅標準。有一啲人，當你同佢相處之後咧，你會變得更平安嘅，你會變得更加正直、更加愛神、更加有盼望、更加節制。當你觀察到呢種情況出現，其實呢個人可能就係一個神擺喺你生命當中你可以同行嘅一個智慧人。但係調翻轉頭，有一啲人咧，當你同佢嚟到相處嘅時候咧，你會更加容易嬲怒嘅，你會更加咧引發你裡面好多嘅慾望嘅，你會變得更加自我中心嘅，甚至係更加遠離神嘅。你會發現哇，就算佢好有趣都好啦，弟兄姊妹，你都要小心，你都要小心。點解？因為喺呢個關係裡面，你嘅靈魂正被腐蝕緊。所以弟兄姊妹要學識一件事咧，就係主動建立屬靈嘅同行群體。要學識主動去建立屬靈嘅同行群體。你要明白咧，弟兄姊妹，好多嘅基督徒咧，佢點解佢嘅屬靈生命咁疲弱咧？並唔係因為佢唔愛神，好多時候都係因為佢冇同行者。真係嘅。人呢係好難單獨一個人長期剛強嘅，弟兄姊妹，你同唔同意啊？係咪？做唔到㗎呢件事，係咪？你係好需要有同行嘅人。喺教會當中有啲乜嘢人可以係成為你嘅同行嘅人啊？例如你嘅小組生活啦，係咪啊？你嘅好好嘅屬靈嘅同伴啦，門徒嘅關係啦。一個真誠嘅團契關係啦，你要明白就係一個真正嘅團契咧，佢唔係淨係講緊我哋可以一齊玩同一齊食飯，唔係單純係咁樣。因為嗰種關係其實外邊嘅朋友都俾到你嘅，係咪？但係教會裡面嗰個真實嘅團契係講緊我哋係可以除咗玩同食飯，我哋仲可以一齊追求神，我哋可以彼此提醒，我哋可以彼此守望。所以如果你喺教會當中，你未有你嘅小組同團契生活嘅，我極度鼓勵你，一定要有一個，你一定要揾到，點都好，你一定要加入一個，因為你係需要同行者嘅，你係需要同行者嘅。可能我哋琴日即係班弟兄嘅小組。我哋先傾緊一個問題我哋可以點樣嚟到去令到我哋活化我哋嘅小組啊？咁啊，琴日諗咗好多嘢啦，打羽毛球小組啊，咁好多呢啲啊嘛，做 gym 小組啊，係嘛一齊去 work out，然後一齊嚟到去互相鼓勵啊，咁啊，即係好多啊啫。
認識唔緊要，真係認識唔緊要噶，係嘛？即係認識一啲都唔緊要噶，你可以諗好多種啊，可以諗好多種啊。但係最重要就係到底喺嗰個過程當中，我哋係咪揾到一班志同道合嘅人，我哋可以彼此去支持、守望，一齊去喺神裏面學習，呢個好緊要。所以總結啦，頭先我哋所睇嘅兩段聖經，箴言13章20節同埋哥林多前書15章33節，其實佢都提醒緊我哋一樣嘢，就係人際關係咧，佢並唔係中性嘅。同行嘅人，佢係塑造緊你嘅價值觀、你嘅情感、你嘅慾望、你嘅信仰、你嘅未來。所以真正嘅智慧係話緊俾我哋聽，就係我哋唔係淨係單單話啊，我要識得避開啲壞人，唔係淨係咁樣。係更加重要嘅就係你要好有意識地去選擇一啲能夠帶領你去更加靠近神嘅人，你去同佢成為同伴。同時間亦都要反省自己，到底我係咪一個能夠幫助其他人去靠近神嘅人呢？朋友唔只係陪你走過一段路嘅人，好多時候佢哋正正係決定你人生走緊向邊條路嘅人。所以弟兄姊妹，呢個正正就係聖經俾我哋嘅教導。阿們。好，我哋講完啦，我哋祈禱。主，我哋多謝你，俾我哋今日喺呢個聖經嘅教導當中，俾我哋明白到我哋點樣嘅去嚟到去選擇同行者，無論係朋友啦，無論係我哋接收緊嘅乜嘢嘅資訊啦，我哋點樣去喺呢個關係當中去培養緊我哋嘅生命啦。神啊，都求你俾我哋喺呢啲功課裏面，我哋能夠學得更加好。因為神，我哋知道你嘅心意係要讓到我哋成為一個有智慧嘅人，以至我哋能夠喺敬畏你嘅嗰個關係當中，我哋能夠活得更加好，可以幫助到更加多人，影響到呢個世界。所以主啊，求你就係咁樣嚟去幫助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